一套3件就係黑白灰啊，一套3件嗰個係黑白灰啊。你諗下依件啊，我哋做緊218啊，都斷咗啦，斷咗碼啦，得翻 XS 咋，咁就唔做啦。呢個得翻 XS 咋。唔緊要，最多一個嘅。好，下一個得翻2個色，仲要得翻 XS， 所以你買我哋一套3件嗰個啦。好，冷衫款啦，哇，抵到爛啊！呢件你衝啊！呢件超斯文系列，就咁單着，或者着吊帶啦，嚟啦，單着吊帶，單着吊帶都斯文，貴㗎！呢件平時成900幾蚊㗎。900幾蚊㗎，我哋今日係平到笑話，仲要齊碼。個原因係佢啱啱減咋，啱啱減咋，378蚊，378，呢個係白色啊，呢個係白色啊，跟住仲有一個咧就係黑色，仲有一個黑色啊，仲有一個黑色，勁靚，啱啱減咋，刺繡 logo 嚟嘅，冷衫嚟嘅，線衫外套線啊，線衫啊，薄身線衫，着件短袖啊，背心啊，或者着件 T 喺裏邊都可以，跟住或者單着都得，跟住呢個係天藍色，好 polo shirt 啊，線衫嘅 polo shirt 好靚㗎，佢哋咧所有嘅線衫咧都係有揀過㗎，呢一款咧仲要全開流啊，可以當埋件外套啊，即係有時咧我哋着件我 show 俾你睇啊，着件背心咧唔想太暴露，因為有時去啲重要場合想笠一笠嘅。我笠件俾你睇下，新款嚟㗎。嗱，着件背心，咁你笠翻件線外套咧，個感覺咧即刻唔同晒，即刻斯文晒，見唔見到啊？呢件係開鈕嘅，三個色，有個咦個黑色嚟嘅喎，佢寫咗軍綠嘅，定係而家未轉關鍵字啊？定係未轉關鍵字啊 ？Kenny 手上面呢款係呢個曲啊，星表哥。Kenny 手上呢款黑色嚟嘅喎。係咪得2個色咋？3個色喎有。應該係上咗呢一個款。哦，上錯咗。係啦。幫我轉翻個關鍵字。上錯咗啊！上錯咗。上呢個上我而家啱啱最新 send 俾你嗰款先啱。星表哥轉而家呢一款啊，唔該。好，轉咗啦，啱啦，轉咗啦。唔係，你攞翻我攞住嗰件 show 俾客人睇啊。係啦。呢個啱啦，而家啱啦。白色淺黃色咧。啲黑色嚟嘅喎。我呢一件淺黃。唔係，開鈕嘅喎。有黑色嘅。即係有淺黃色有黑色嘅，淺黃冇 display 喺度啊，好嚟嗱睇下，勁靚啊，襯翻落去勁靚，勁型格，呢一件嚟啦。如果中意開鈕嘅冷衫，開鈕短袖線衫，黑色係呢一個啊，黑色係呢個可以扣翻晒啲鈕㗎。可以扣翻晒啲鈕㗎。如果白色係依件，跟住之後咧，嗱着咗上身咧可以扣晒鈕㗎，扣晒鈕着㗎。好，下一件啦。喂，呢件抵啊，378咋今日，冇可能㗎啦。下一件就係呢件。好，唔開鈕嘅，咁我覺得開鈕抵着啲喎。嗱，我自己個人覺得，如果你買橫掂都要買線衫啦，斯文款線衫啦，開鈕嗰個多用途啲啊，一樣價錢，但係我嗰個變咗就可以當2個款着啊，性價比勁高啊！啱啱嗰件性價比勁高啊，可以當外套，可以當翻件 polo shirt， 跟住之後又係線料喎。都係差唔多價錢，同 polo shirt 呢件都係差唔多價錢。嗱，呢件係淺灰色，唔係淺粉紅啊，淺粉紅米色，仲有一件係海軍藍，但係海軍藍咧，我大概俾你睇個顏色係咁嘅，現場賣晒啦。好，下一件。好，喂，呢件就得啦，呢件就值回票價啦，呢件可以衝啦。你哋中意嗰啲線冷衫外套，溫柔款。
普通圓領單着㗎啦，呢啲好明顯就咁單着就靚㗎啦。我想同你講，我上次去攞獎啊，我咪買咗件 T 嘅，個個都大讚啊，係個個都大讚啊！嗱，呢件就係真係斯文啦，真係你平時喂翻工就咁襯條長呢啲我哋呢啲長西褲仔，跟住之後就咁行就得㗎啦。乜都唔使着啦，裏邊唔需要打底，乜都唔使啦，就咁着翻件依件就得噶啦。依件係粉紅唔係紫色啊，淺紫色。跟住仲有個咧喺度食，唔使，你望住係啦。跟住仲有個藍色，啊，咁自己沖啦。跟住嚟件咧比較特別啲嘅款。表哥啊，個粉色應該係 purple 嚟嘅，應該紫。個粉色應該係薰衣草紫色嚟嘅喎。你睇下，你 check 㗎。好，嚟多件咧，就係依件，佢係唔係 T 料嚟㗎？佢係線料嚟嘅，線料。最後一件啦，藍色，天藍色同埋灰色，短啲嘅，短身少少嘅。你話喂 Kelly 唔中意着男裝嘅，呢一款啱啦。呢一款咧就唔搭肉㗎，唔搭身嘅，就咁着就 OK 㗎啦，就咁就可以㗎啦，超高級款，係啦，要300-400啫，線料嚟㗎，線質地嚟㗎，有灰色啦、深藍色啦，跟住同埋淺藍色啦，沖下平啊，呢個抵着啊！線料全部我哋現場睇咧都係600幾蚊，減咗一半價喎，都600幾蚊，所以你今日買到開心啦。好，差唔多啦，咁我哋今日完啦，跟住你哋自己睇翻重播啦，自己睇翻重播落單啦，我哋今晚見啦，拜拜。哎呦，等陣。係啦，其他未講嗰啲我哋上埋啦，咁你自己去翻我哋個24小時購物平台買啦，因為今日特發俾你哋噶。我哋見到佢一減啲外套啊、啲恤衫啊嗰啲咁平咧，特發做俾你哋嘅，同埋上次你哋買過個個收到啲料咧，全部都賺。好啦，拜拜。